而家咧就為大家介紹咧就係新聞傳動版，咁係一本香港本地雜誌，但係互動 iPad 嘅互動版。咁點樣互動法咧？我哋可以入嚟睇下先。咁一就會 show 過好多期啦，咁我已經預先 download，就唔使大家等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一期，因為呢個係我最中意嘅粉紅色。咦？個封面原來係識喐嘅喎，勁似呢個哈利波特嘅預言家日報。照片上面嘅人物係可以活動嘅。咁之後你隨時可以撳停啦，撳一拉呢啲咧就好似好，咦？突然間有 video 出嚟喎。咁咧就停一停先，咁樣。咁咧就撳一下呢度咧，就可以 preview 啦。都撈得算幾順。咁咧撳翻呢一個咧，就可以睇到所有嘅即係類似 index 啦。咁你就可以好方便咁樣去揾到你想要睇嘅內容啦。咁另外我哋可以睇翻呢一個啦，呢個就最新一期嘅。咁個已經係一個唔係雜誌咁簡單咯，已經係包似網站多啲咯。其實我自己就好少睇雜誌嘅，咁但係呢一本咧，我就會覺得你除咗睇雜誌嘅內容之外咧，你仲可以睇到好多其他嘢。咁呢度咧就有一條短片咧，就教你點樣玩呢一個 iPad 傳動版。咁佢除咗 video 之外咧，佢有圖文去介紹翻每一個 icon 點用嘅，例如好似呢一個咁啦。咁你有呢個上下箭序咧，你就可以咁樣拉佢，好似呢一個係一個書籤物體咁樣啦，你喺度拉啦。咁譬如我哋可以睇翻仲有除咗呢一個即係仲有呢啲啦。咁譬如呢啲係咪好吸引咧？咁但係咧，佢呢度咧可以有個箭序咧，就拉咗啲字出嚟，咁你可以 detail 知道多啲訪問啊，同埋嗰個排版咧已經唔再係限死咗喺呢一個四方嘅框框裡面。咁另外咧，呢一個咧就直接唔可以有 video 嘅，咁你可以即刻撳停或者撳放大。咁或者咧，譬如呢一個咧左右箭仲有咩特別咧？你撳住佢就可以，咦？就360度。咁當然呢一啲比較 fancy 少少啦，加上通常男仔都中意睇靚女嘅。咁呢一個左右箭嘴咧，咁樣輕輕你撥咧，你就可以睇多啲唔同嘅內容。個排版就唔再咁簡單咯。譬如呢個小箭嘴就話俾你聽，我呢一個睇先撳錯掣添。咁咧呢一個嘅版面咧就已經去到底啦。咁咧你就可以繼續咁樣去再睇啦。咁譬如好似呢個咁啦。你就有呢個左右箭序，你就可以揸住佢。你想睇咩角度，你就慢慢咁睇啦。咦？咁呢度有個箭序喎。咁呢個箭序，咁就可以睇翻佢其他嘅information 啦。係一個唔同嘅排版效果嚟嘅。咦？啲咩玩呢？咁呢度咧係內含咗 video，咁就唔會突然間彈咗出嚟，個感覺咁核突咯。係啦，咁你可以隨時撳停嘅。咁譬如呢一個啦，你撳一下啦，咁佢就會出咗唔同嘅。咦？原來有幾個排版都係含咗喺呢一個框架裡面嘅。咦？我覺得呢種排版方法好特別咯。咁據我所知，呢一個咧就係 Adobe CS5嘅一個叫做，我唔知點樣講啦。總之係一個技術可以做成咁樣，令到成件事變咗係一件唔再係平面雜誌，唔再係平面，而係立體互動嘅。